要换酱油虾。我丢到地上的。Annyeonghaseyo， 我係倩瑩啊，今日去首爾林睇櫻花。現在天氣都挺好，對，陽光都是那麼大。咁首爾林入邊呢就有條櫻花路㗎，咁所以我哋趁考試完咗之後就去睇櫻花啊！大家一齊跟我嚟啊！小白花嗎？不知道哎，等一下找个草地放空。放空啊！因为我们压力太大了。你要爬上去。我拍咗好多櫻花嘅片啊，俾大家睇下首爾林入邊嘅櫻花究竟係點嘅，有幾壯觀。对啊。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，如果大家都中意嘅話，就記得 like 我條片啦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 IG 啊，唔憂。我跑過去。